3種唔同嘅二頭彎舉可以鍛煉強度，打造形狀，歡迎點讚佢訂閱啊！好，今集仍然係講二頭肌，仍然都係用啞鈴玩法，同上一集一樣喎。咁點解咧？一陣會詳細清楚講噶。好，仲有另外一件事就係做健身嘅時候，有冇聽過成日話啲師兄講啊？我哋玩下超級組啊，我哋玩下啲頂級組啊，我哋玩下啲大港組，即係 super set 啊、drop set 同埋嗰個嘅 top set 咩嚟嘅咧？好啦，一陣會另外嘅事會講噶啦。好，你好，我係 Victor，歡迎到呢個偉大健身頻道。仍然講法，今日仍然講用啞鈴玩法，玩二頭肌。上集已經講咗啦，今日點解仲要講咧？唔講呢個用槓鈴玩法嘅。好啦，如果唔講槓鈴，唔講機器，咁點解咧？我而家只係簡單啲講一個概念先。你有冇發覺用槓鈴玩法去玩二頭肌咧？你覺得唔認嘅，同埋覺得好重好難？點解咧？好，遲啲會做幾個劇集專登講呢個問題噶啦。而用啞鈴嘅玩法咧。因為咧，比個啞鈴簡單，一攞就係啦。你槓鈴又要帶鐵餅咁鬼死麻煩，又要揾個位。係你呢個啞鈴一攞即上啦，就簡簡單單啦，同埋感覺會硬啲嘅，相對嗰個槓鈴啊，所以仍然推薦翻。好，今次咧仍然係3組嘅，同上一集個3組一樣嘅，又係講個概念就係個手踭喺前邊、正中間、後邊嘅3個影響噶啦。OK。第一組嘅第一組咧就係上斜俯臥啞鈴彎舉啊，第二種咧就係隨式彎舉，好，第3種咧就係嗰個嘅臥姿啞鈴彎舉，好，開片。好上一集咧就睇得好清楚啦，就玩嗰個二頭咧，我講過二頭係有幾類類似嘅，再補充翻啦，再重溫一次。但係第一種嘅玩法咧就係話，第2、3種玩法就係話個手踭喺個身體嘅心口嘅前邊，喺正中間個身體條腰，或者喺隻後邊嘅後背咧。越前面咧就越易嘅，喺正中間難啲，最後最難嘅。我哋睇上一集嗰3面好清楚啦，即係喺前面個。喺前面玩嗰個二頭咧係比較易啲嘅，以後咧就越難。OK， 而家再講翻咧呢6集咧，仍然分咗3個，個手踭喺個背脊嘅，即係心口前面嘅、正中間嘅、下邊嘅、後邊嘅。前面咧就而家呢個嘅上斜俯臥啞鈴彎舉啊，呢個咧就用個 bench 舉下用30度，唔好45度。超過30度或者45度以上咧，就會比較難啲。你個身會擺動。第二咧，要注意咧就係話呢個位咧，要再放鬆啲。個心口過咗呢個位，膊頭過咗去，跟人做係咁樣做嘅啫。咁變咗唔會壓住啦。兩隻腳點擺咧？可以你個手前或者瞓後，總之你覺得舒服嘅，冇壓住個心口咁就得㗎。你嗰時呼氣快唔會嘛？同埋就係補充翻落嗰時咧，唔好垂直晒，爭少少角度都 OK。盡量講，因為我講過補充過啊嘛。所有二頭記住唔好伸直，即使係少少直都唔好完全伸直，因為對於你呢個筋膜關節好緊要，好多視頻。然之後講會扯斷你個二頭嘅，所以你要小心，所以記清楚。記住叫你嗰時呼氣快，唔好吸埋。好，睇緊成嘅標準又例牌啦，3支啦，舉個落3公斤啦，當6手睇緊啲啫，20都係冇變10啦。但係呢個係啲將來標準，唔係即刻做嘅，所以你唔好玩咁重條先。舉個例一陣玩7.5 OK。好，做一次俾大家睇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每個7.5嘅。好，倒前啲，個心口前啲，幾舒服。你可以近落或者近前度先，用反側啦，用嗰時呼氣快，用開慢，上可以 hold 2秒，推慢。特別個可能嘅盡量 hold，你就會感覺頭好脹。落嗰時咧，唔使隨便落架，有少少角度都得㗎。記住，第2個以手踭為個中心，唔好擺動。好，呼氣快，好吸慢。好多做完嗰時咧，起身盡量唔好令到隻手踭垂直，不傷到呢個二頭嗰個筋膜。
個鍵位。喺嗰陣時我視頻喺家居健身都講過啦，係我哋呢個唔係全手運動啊！如果你咁樣擺動咧，或者全手運動，我哋而家唔係做法呢個踭或者一個虛擬接觸點咁樣擺動啫。呢度係完全唔喐，咁擺動嘅，唔係全手運動啊！同埋呢個虛擬接觸點係難啲嘅，大家先明白啦。OK， 呢個咧就係個手踭喺個心口前邊嘅。好，喺正中間身體咧，就下一個視頻就係隨式啞鈴彎腳。好，開片。好，睇完呢個上期嗰個啞鈴彎腳啦。呢個係手踭，嗰個係手踭前面嘅喺個筋。而家呢個手踭係正中間嘅。咁呢個站姿隨式彎腳係之前講嘅咧，就係二頭嘅高度，呢個二頭嘅闊度，即係呢邊為之闊度啊，二頭嘅闊度。OK， 又係用你嗰條褲快唔快嘛？標準就係一樣啦，差唔多一個根本差唔多即係每邊10公斤，單玩7.5，因為啱啱玩嗰條玩輕都 OK。隨式彎腳兩種嘅，咁樣第一種咧就係唔輕度，有呢個手踭咧，睇知道用腰就唔係攤埋嘅，打開少少，喐嗰時咧就咁喐。嗱呢種係交替式，通常係咁樣做一下先到啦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第二種玩法做嘅係天空好似金剛天空打金剛嗰隻咧，咁呢個手踭會打開嘅。一定要交替式，因為你唔可以咁樣玩啊嘛，所以一定要分開玩。又用嗰條褲去訓，OK， 做一次第一種玩法 ，OK， 再嗰次係訓你嘅闊度唔係高度，有少少。第一種玩法，我褲去訓，你手踭往嗰個低點，攞盡量唔好直晒。上嗰條可以有高兩點，第二種天空話你打開，比頭先之前更加打開。OK， 人而家打都得，打唔到兩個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唔需要買。一樣7.5。打開，背快，開門。上嗰時咧，高兩個高嘅。再講呢個隨式彎腳咧，打開。高兩個都係盡量唔好直晒咁就，側邊而家就咁樣做，唔好成手唔該擺咁多。大家聽明白？咁打個視頻咧就講最難做嘅嘢，就將個手踭擺個背脊後面，呢個會更加難嘅。好，開片。好，而家就講呢個臥姿啞鈴彎腳啊，呢個係最難嘅。之前嗰兩個咧就係一個手踭喺前面嘅側殼，一個係正中間，呢個就係手踭後面，即係喺個背脊後面，係最難玩嘅。嗰陣時嘅視頻講過上期啞鈴彎腳嗰個已經難，呢個更加難，所以要小心啲玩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扯親條筋膜同埋個組織啊。再關鍵好重要就係所有二頭嘅動作，最撚尾嗰個伸直嗰時咧唔好伸直晒。如果你真係想盡伸直咧，少少伸直得，最好就唔好伸直啦，少少啦 OK。記住我嗰條方法嚟聽埋，同埋呢個咧叫我啲啞鈴彎腳比前個上啞鈴彎腳更加難，所以要小心啲啊！邊啱講過啦，單啲舉個例啦，我睇我6到10，即係冇邊10啦。呢個咧就好難，比較難啲啲，所以小心。重新講3次，最緊要唔好伸直，唔好伸直，講翻3次啦。同埋你起身嗰時咧，之前補充翻嗰個而家講個上條股我啞鈴彎腳嗰個咧，起身嗰時咧唔好伸直隻手起身，係靠個伸直腳起身，先令隻手再慢啲。呢個亦都一樣，睇我做法點做 OK。做一次俾大家睇。而家人做線每邊7.5公斤加埋15公斤 ，OK， 做一次。
我嚟打個電動打到下可以做到嘅，我幫你發，加埋我條冇親戚，打到個下如果可以嘅話，幫你發加埋，上嚟嗰個好兩個好。我而家做完嗰時咧，成個身咁就好清楚，就會成個身體隻手唔會伸直，咁咧就會安全多。好，大家先都明白啦。啱將所有嘅二頭嘅總結。喺個結論嗰度再講噶啦 ，OK。又翻嚟啦，未講呢三種運動動作示範之前咧，要補充翻兩樣嘢。第一樣嘢就睇翻以前嘅視頻咧，就講標準重量啊。舉個例，我60公斤，佢嘅標準重量就係1/3。舉個例，60公斤當60公斤，1/3即係20公斤啦，即係每邊就10公斤為之你嘅標準重量啦。OK。第二樣補充係你做二頭肌，尤其專登做二頭肌鍛鍊咧。你之前咧最好就玩輕啲嘅，舉例咧企喺度就咁玩二頭彎舉，輕啲嘅做講多次係二頭肌嘅熱身啊。舉例我玩2.5公斤啊、5公斤啊、7.5公斤啊，做10下8下6下，玩少少都 OK。一陣會講點解噶咯。OK， 好，再玩翻呢三種嘅動作嘅示範先。第一種就係上斜俯臥啞鈴彎舉咧。比前一集嗰個斜板彎舉咧，全靠小彎更加硬啲嘅，更加有效啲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可以孤立你個二頭，獨立你二頭練嘅更加高啲，所以硬啲嘅。好，第二種咧，好似個King Kong 咁，好似金剛咁咧，呢個垂直彎舉同上一次所講嗰個集中彎舉都一樣，係練你嘅呢個闊度，呢個肱二頭肌2-3，即係二頭、長頭、短頭。一次過練晒打橫好睇啲嘅闊度 ，OK。第三種咧就叫臥姿啞鈴彎舉，呢個係最難玩，記住係所有用啞鈴練嘅二頭肌最難玩，係終極玩法，比上一次嗰個嘅上斜彎舉更加難，更加硬啲。點解會咧？就牽涉到頭先之後所講嘅三個原則。第一個原則同上集講一樣啊，係嗰個手踭。喺嗰個心口，喺個條腰同埋個背脊之間嘅移動，越前咧就越易，越後越難。睇見啦，好明顯呢個嘅上斜嗰個彎舉咧好難嘅，但係呢個嘅臥姿啞鈴會更難，因為練到最後嘅呢樣嘢，所以最難練嘅。亦都牽涉到第二樣嘢要講，要大家提醒大家講過1次10次都係咁講噶啦，就係盡量咧玩嗰時咧唔好伸直，千祈唔好伸直，就好似視頻講過啦，會斷你個筋膜㗎，尤其二頭嗰邊都要小心啲啊。同埋咧呢個嘅唔好伸直，亦都可以帶動到咧頭先講有冇熱身嘅問題啦。二頭肌要熱身嘅，我俾一個慘痛嘅例子就話，我有一集短視頻咧係講呢個嘅臥姿啞鈴彎舉。之前咧短視頻即刻拍，譬如話舉個例啊，我要拍咗推胸啊。跟住揾引體上升啊！呢啲嘅短視頻，即刻要拍嗰個啞鈴臥姿啞鈴彎舉，冇時間啦，因為啲尖子入嚟，好多人走入嚟啊嘛，要快啲啦練所以講一次推胸拉背咧，冇乜點做二頭熱身，做二頭彎嗰時更加冇做，淨係講一次，淨係講二頭彎舉嘅二頭嘅熱身啫，就即係做全天下最難做嘅。呢個嘅臥姿啞鈴彎舉嗰日咧，玩你隻手二頭少少痛，但係起身嗰時抽筋，呢個二頭肌抽筋，即係話呢個係最難嘅，所以要做多啲熱身嘅。OK， 我頭先講過，個手踭越前就越易啊，越後越難啦。跟住唔好伸直啦。第三點就係話，因為唔好伸直咧，盡量做嗰時咧，最撈尾嗰下咧，要成個身帶動起身拎起個啞鈴，
先至為之完。尤其嗰個上斜同埋呢個我知二頭彎舉好緊要，要成個身起啊！再講一次，要成個身起，可以擔保二頭。最攞咪唔好伸直啊，好危險嘅呢樣嘢，所以一定要養成呢個好習慣。OK， 大家清楚明白啦。好，做一件事就係講，成日健身成日都講個超級組啊、頂級組啊、下降組啊，成日講 super set、top set、drop set 咩嘅咧？好，超級組 super set 簡單啲，其實兩種唔同嘅組合，或者同一種組合做兩次分開嚟，或者夾埋嘅。好，首先唔同組合，舉個例啦，你有冇見過啲人玩完推胸咧，即刻走去做引體上升㗎？即刻做引體上升㗎？呢兩種咧，對於個胸同埋個背係唔同嘅。有啲係相同，就睇翻以前嘅視頻講過啦。相同咧就係話玩三頭肌，舉個例，我啱啱玩頭顱破碎者，即係玩呢個擲手三頭推舉啊，兩種唔同㗎，但係同一種時間去做，咁樣有咩優點咧？嗱，佢將呢個 Super Set 超級組合最大優點可以增加嗰個效率同埋嗰個強度。你諗下，我啱啱玩完頭顱破碎者練三頭，再做擲手推舉，個三頭哇好勁、好攰、好酸軟嘅。增強咗個三頭嘅強度同埋個效率，做完即刻啲呢個冇時間休息過幾快，你又幾好。頭先個推胸又係，你推完胸啦，即刻走去做引體上升，咁啊你個胸同埋個背可以輪流休息，你可以增強你個胸強度，再加上即刻做嗰個引體上升，你慳時間啦。當然啦，有優點缺點啦。如果你推完胸嘅即刻做引體上升嘅，可能個 bench 俾人霸咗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啊。好。呢個超級組嚟嘅，第二個就係叫頂級組，叫 top set， 亦都係最高組。但我都習慣玩法，舉個例啦，你玩推胸嘅，可能玩20公斤嘅，就要玩成16下啦，跟住玩再加重，就加到40公斤，就玩12下。好，到最後尾最重嘅，譬如舉個例玩60公斤以上咧，你就玩6至8下至10下盡做。呢個頂級組 top set 最主要就係增加你最重嘅力量、最強大力量。你想練到幾重咧？用呢個方法。當然啦，呢個組與組之間要休息㗎啦，係咪？好，第三咧就係叫 drop set 或者叫遞減組，係叫下降組。咁呢個咧就係揸取你個肌肉嗰個能耐、個耐力，同埋可以練個線條靚啲嘅。舉個例啦，我譬如玩60公斤嘅，就玩6至10下啦。玩完之後咧，即係叫 partner 將左右兩邊移餅，玩40公斤，玩12下至16下，好，中間冇休息嘅，即刻叫 partner 再掉翻另外兩邊淨係20公斤加埋嘅，或者係20公斤，就咁玩好多下，可以玩到20下，直至疲倦為止 ，OK 啦。咁呢個嘅優點咧，就可以揸光你最盡嘅，所以咧練嘅線頭係最好嘅。嗱，就總結頭先嗰啲三個咧，超級組同埋嗰個頂級組與組之間要休息嘅。當然啦，有啲人尤其頂級組一定要休息，超級組可以唔休息，好似頭先嗰個頭顱破碎者即刻做啫嘛，係咪 ？OK， 你當然啦，舉個例，推完胸再去玩拉背嘅引體上升嘅，你走過去都當嘢休息㗎啦。好，但係呢個嘅drop set 下降組係冇休息嘅，所以練個線條靚啲，都係最攰最難嘅，即刻做冇休息㗎。好，大家而家清楚明白啦。好，咁下一集係講咩咧？下一集就係講三頭肌或者其他組合㗎啦。OK， 希望大家分享個節目俾啲親戚朋友啦。嗱，次次講得好辛苦啦，做到3更半夜啦，最緊要俾個讚我，同埋當然最緊要係訂閱啦。但係佢將下個兩個訂閱我，尤其係下個訂閱更新。OK， 下一集見。OK，拜。